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2Weeks 嘅阿彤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地瓜球呢一樣嘢呢？咁咧其實咧佢就係台灣夜市嘅一款小食啦。咁我最近就發覺啦，原來地瓜球你可以用焗爐嚟焗嘅。本身呢樣嘢就係油炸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試下呢一個焗爐版，然後我會將地瓜球咧變成一個布甸狗嘅版本嘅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，去片。咁咧，呢啲就係焗爐版本嘅地瓜球啦。咁其實咧，地瓜球咧，我就係喺台灣食過一次咁多啦。我印象中咧，佢好似炸冬甩咁樣嘅嘢咧，然後入邊有煙韌嘅感覺嘅。咁我而家就試下呢個焗爐版啦。首先我真係好想講，佢同我哋香港嘅麻薯波波嘅感覺真係超級似，可能本身嘅材料都係差唔多啦。咁呢個地瓜球咧就啱啱整完冇耐啦，所以咧佢仲係感覺上好煙韌啦，好軟糯嘅入邊，有淡淡嘅番薯嘅香味啦。個外皮有少少乾嘅感覺啦，但係入邊係煙韌係軟熟嘅。不過呢一類木薯粉嘅製品都一樣㗎啦，都係要熱食咧先會好食啦，先會煙韌嘅。如果稍微放耐一少少，佢就開始變硬同埋變乾㗎。所以大家整呢個地瓜球咧，記得趁熱食啦，或者將佢翻熱先食啦，咁就會比較好味道嘅。咁今次呢一個焗爐版嘅地瓜球咧，我係覺得唔錯嘅，咁亦都推薦大家試下呢個健康啲嘅版本啦。今日嘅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咩想我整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對日常生活興趣咧，就可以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啊。今集我食譜會即時 update 咗 Android 手機 app 啦 2Weeks 食譜入邊嘅，咁大家記得 download嚟睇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